好啦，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啊。咁我今日咧就介紹西九開啦。啱啱先去完西九翻嚟啦，咁就買咗 OK 多嘢嘅啦。咁而家就立即介紹下有啲乜嘢先啦。咁首先就有喺西九嘅2蚊店就買咗呢條手鏈啦，覺得佢好靚咧，就買咗翻嚟啦。應該有啲色差嚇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。其實呢張照佢咧係紅色，其實佢係紫色嘅嚟啦，超靚咯！手鏈啦，佢度寫住流星物品啦，係啊，3蚊真係好抵啦，唔係2蚊定係3蚊啦。即係佢話2蚊店啦，就係裡面唔同嘅嘢都唔同價錢啦。呢個就3蚊都好平啦。即係買咗呢支噴霧㗎啦，咁樣噴啦，噴膠水啊、噴漆水啊嗰啲都冇所謂嘅，總之嚟玩啦。呢個3蚊定2蚊就唔記得咗啦。呢個係2蚊啦，係啦，好平啦，2蚊。跟住啦，就喺西九裡面啦。喺2蚊店裏面仲買咗屋企人用嘅燒機啦，2個，一個綠色一個紅色啦。跟住喺西九龍啦，西九咧就買咗呢一個 Squishy 啦，係我人我想買好耐嘅啦，但係次次都見唔到有，係啦。咁大家應該睇唔清楚，而家開支燈先嚇。斬下啦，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啦。咁樣一開咗支燈啦，就買咗呢一個啦。佢整咗4嚿嘅，係啊，佢好 soft 好 squishy 啦，就覺得超好玩啦。側邊都係啦，大家見下側邊啦，咁10蚊啫，勁抵咯。大家睇下裡面10蚊啫。冇 press 冇 defect， 跟住就喺嗰間咩收樂倉咧，就買咗呢一個盒啦。佢寫住4蚊啦，梅花7小格啦，好靚啦。跟住就擺啲鬼口水落去啦，就諗住就咁樣啦，應該唔會流嘅。跟住就買咗呢一間嘢啦，但係一整出嚟佢係非常之硬嘅咯，掹都掹唔出界到人哋手啦。咁而家就拎支筆嚟刮一刮下先啦，刮下面嗰啲出嚟睇得唔得先？佢就好硬啦，都好好玩嘅，因為佢有啲硬啦。OK 好啦，捏一捏佢咧，就冇咁硬㗎啦，係啦。呢個就5蚊，真係好抵啦。佢就我覺得好硬咯，要加啲水落去應該。唔先，卡唔到啊！得啦，就呢間啦。跟住就買咗5張嘅8達通貼啦，有4張唔係喎，有3張送俾同學啦，有2張自己嘅。送俾同學嗰啲介紹先啦。首先我哋同學就中意 TFBOY 嘅啦。就買全盒組啦，1張，跟住就買咗呢個黃俊凱啦，好靚仔。呢個應該係千嚟嘅，我唔肯定啦，因為我唔係好熟悉TFBOY啦。就係咁啦，8達通貼嚟嘅。跟住介紹我自己嗰啲啦，我就中意仲有1張嘅，睇下。